日本有啲定食屋，食完第一碗飯就可以添飯㗎啦喎。Covid 嗰陣時，為咗預防感染，就冇得添飯啦。啲顧客冇得添飯就投訴啊！咁定食屋就開始用自助添飯機啦。我哋不如一齊去睇下咯。好啊，入去呢間定食屋啦。我呢個青魚定食好好食啊！你個生薑燒定食好唔好味啊？好好味啊！我食晒碗飯去添飯先。呢個就係添飯機嗱。係啊，呢度寫住我加瓦啲個行，即係添飯，任你添飯㗎。呢個掣寫住一口，即係一啖；小盛，即係半碗；並盛，即係標準 size；中盛。即係仲多啲。呢間吃茶店古色古香，幾時開張㗎？昭和38年。入去睇下咯。